哇，好好食喎！中意食抹茶嘅朋友咧，呢個係一定要買。大家好啊！近排咧日本好似好流行呢個抹茶醬，聽講攞嚟整多士咧係一流嘅。而家即刻試下睇下佢咩料先。嗱，但我而家就咁試一啖先。幾好食喎！佢有少少甜甜地嘅喎，即係佢唔會好苦嘅，但係有抹茶嘅味喺度，同埋甜甜地咧，幾好食嘅喎。嗱，說時遲那時快咧，我已經放咗喺度焗爐1分鐘左右，望落去咧非常之靚仔啦。哇，好好食喎！中意食抹茶嘅朋友咧，呢個係一定要買啊！呢個買翻香港做手信咧一流，因為佢甜甜地咧幾好食，但係佢唔係勁甜嗰種啊，即係甜得嚟咧係有個抹茶嘅香味喺度咧，呢個真係好特別，好好食。哇，唔得，呢個咧真係做手信一流。俾大家望清楚佢呢個樣啊！喺日本嘅各大超級市場咧都有機會揾到佢，所以如果你近排有 friend 嚟日本嘅話咧，記得 send 俾佢，叫佢買個俾你試下。唔得啦，即刻 encore。